好，今日就嚟到 Devonport 試一間叫做下一站茶餐廳。咁 Devonport 應該5、6年前啱啱嚟 Auckland 就嚟過啦。咁樣就當年有搭船嚟買車，而家當然揸車嚟啦。前望到嘅個碼頭啦，碼頭出嚟咧海邊，跟住就有一堆餐廳。shops 咁樣啦，直望上去見到個山仔嘅，咁就應該可以行上去半個鐘度。當年有行過，今日就唔行啦。今日主要嚟食嘢，睇下呢個下一站餐廳。好，一陣間去餐廳度影一影。嚟到餐廳門口啦，睇下個餐牌先。好，一陣間就入去點一點啦。隔離有間地產，睇下啲樓先。好，入去食嘢。有嘢食。哎呀，煲仔飯有3色豆啊，凶多吉少。呢條片都係咁多算啦，拜拜。唉，徹底中伏。普通豉油，啲飯乾淨淨，啲肉鹹，無啦啦俾啲3色豆，完。